有人話愛情同麵包只能二選一，但對於81歲嘅波姐點樣睇呢？婚姻係乜嘢？係一塊麵包，好嘅時候大家分享，唔好嘅時候分擔咯。波姐咁講絕對唔係講笑。佢老公蘇文雄先生生前因為身體問題而要提早退休，養家嘅重擔就落咗去波姐身上。兩公婆無論喺心態上同相處上都經歷咗前所未有嘅衝擊。究竟佢哋係點樣走過，活出波姐心目中嘅麵包婚姻觀呢？大下你就好多嘢做唔到，佢話我要退休翻嚟啦，咪翻啦，翻咗嚟變咗個24小時喺屋企，就變咗好似一個司令咁樣，又要咁好多嘢吩咐。佢叫我，你今日就唔好去同人打麻雀啦，唔使應酬佢哋啦，瞓覺啦。你尋日開到，聽日又要開。但係我咪話咯，你估我係機器嚟嘅咩？我係人嚟噶嘛，我唔能夠成日做完翻嚟屋企做，我都想出去見下朋友，我都有我個開心噶嘛。初時佢係黑住口面嘅，揼咁閂埋道門。佢唔係佢出街喎，我出街佢揼閂埋道門。我翻嚟之後咧，佢坐喺度，走入房，佢砰咁閂門。先生退休之後，想波姐多啲陪下佢，但係波姐又好需要自己嘅空間。大家日日咁面咗，波姐覺得再咁樣落去都唔係辦法，於是乎決定同老公坦白講清楚。咁我就攞呢件事出嚟講，你好易等我翻嚟，點解你要咁大力閂門呢？人可以接受嘅就啊嘛，但係兩夫妻24小時見住要咁樣就呢，唔得長久嘅。咁佢諗下，係佢改變，慢慢改變。老婆，你今日約人3點呢，我哋12點嚟咗食嘢咧，好啊。咁啊食完嘢，咁送我去巴士站，我又去，咁我翻屋企啦。咁就係咁樣開始，即係佢要由一種唔好由我話佢嗰樣，佢即刻改變，佢自己諗佢個方式咁樣改變，咪幾好咯？大家嗱咪歡愉咯，呢啲係咪啊？當波姐坦白分享佢自己嘅諗法，其實雙方都意識到大家嘅諗法有分歧。先生都嘗試講出自己內心有一份嘅自責。咁大家傾偈嘅時候，佢先講出就係話呢啲應該係我做嘅嘢，但係而家要你咁辛苦，你咁啊日拍夜拍，你又朋友多，咁佢話我都明白啦，而家咁我就開始去理解一樣嘢，體諒佢。原來真係10幾20個鐘頭喺屋企咧，真係好悶嘅。佢唔知去邊度好，因為佢冇乜朋友啊，屋企又冇乜親戚。咁我又開始去體諒下佢嘅心情。咁我有時都勸佢嘅，應該咧世界就冇呢2個字嘅。我話應該我後生係咪我仲靚嘅時候，我應該多嘢做啊？但係我冇得做。但係而家我發覺我越老越多嘢做嘅，就係一來經驗多咗啦，二來人哋需要我老。咁我越老，我個年紀越多戲做，咁我咪要返工咯。咁你自己揾啲地方去下啦。咁就開始咗我哋知道冇應該呢2個字。先生又點會唔知道波姐用心良苦？為咗減輕太太嘅壓力，先生都願意作出一啲新嘅嘗試，以唔同嘅方式去分擔呢頭家。佢話洗衣機你唔好開啊，等我開啦。我話你做咩教我洗衣機啫？佢唔係屋企做乜嘢啊？連少少嘢教我做啦。咁啊由開洗衣機俾啲程序佢做，佢晾衫、收衫。咁我就帶佢去超市教佢買洗衣潔精啊，即係買家庭做嘅嘢啊。咁啊大家有商有量啊。佢話嗱，啲屋企啊上邊要換燈膽啊，擒高啲叫個仔翻嚟做，擒低嗰啲趴低啲係我做，中間眼睇到啲係佢做，即係一個家庭就係咁樣分工嘅。我哋先生從前係負責揾錢擔起頭家，突然轉咗去由太太出去做嘢養家，呢個轉變對於先生嚟講一啲都唔容易接受。咁兩公婆係點樣唔再為咗揾錢呢個話題而傷感情呢？即係我覺得
舊時佢都負擔屋企，剩唔到就係我個責任啫，因為我太多人要照顧啦。咁佢又冇理過我照顧點樣使法，但係到佢冇收入嘅時候，我仲要顧及佢嘅自尊。如果要佢攤到手，阿老婆我要買啲咩？唔好嘅，咁我就先由同佢睇醫生開始，陪佢去睇醫生啦，同佢俾埋藥錢拎翻嚟啦，然後同佢食嘢，我埋單啦，咁大家開開心心。呢個錢唔係我哋嘅價值觀，我哋嘅價值觀係我哋嘅生活。我哋嘅生活是點樣先令到個生活開心？邊個俾多邊個俾少有乜所謂啫？你係咪先？兩公婆慢慢揾到佢哋舒服嘅相處步伐同埋屋企嘅分工。不過波姐係公眾人物，總要面對各種閒言閒語，咁佢哋又會選擇點樣幽默咁面對呢？咁後嚟佢話至憎啲人出親嚟都問我呢排撈乜，我都唔知點講。我話你撈 MD 啦，係咩嚟㗎 MD？踎燈啊！我講嘢都幾好玩喎，踎燈係咪咁？咁我話開個玩笑啊，印啲卡片。我話你做嘅事業咧就閒古錐，但係個職位叫 MD， 或者大家都唔知咩叫閒古錐，我都係睇啲古書睇翻嚟。佢係一個古董，係一個錐嚟嘅。識得你就知道你好鋒利，唔識得你只不過係一件古物嚟嘅啫，咪掉喺度咯。咁你仲要掉喺度做咩咧？咪踎燈咯。咁佢真係去印咗200張呢卡片，結果有一個朋友同佢唔係好相識，派咗咁多卡片係得一個人問佢啫。其實阿蘇先生，我想請問你閒古錐你做啲咩生意咧？個公司佢話。你問下我老婆咪知咯，閒古錐係做乜嘅？不過我話一聽 MD 嘅職位就係踎燈，咁嗰個朋友當堂笑到收唔到聲。玩笑嘅人生係咪幾好？你要即係自己要開懷，你同人講笑，人哋先知你幽默。你冇幽默感嘅人，你永遠都痛苦嘅。佢覺得好開心，有呢個職位俾佢。閒古錐蘇文雄 MD 幾好。回望40年嘅婚姻。經歷過咁多風風雨雨，波姐領悟到夫妻相處最重要嘅係啲咩呢？唔好唔講，有啲係唔想講，有啲用嗌交嚟講，有啲用大家唔睬嚟表達。我話咁樣係唔啱。夫婦要大家坦誠你講，我需要咁，我想咁，佢想咁，你想咁，大家要講清楚。波姐話家冇一個人好。只有大家都好，先至係真正嘅好。所以兩公婆最重要係坦坦白白，講清楚大家想點，諗下點樣做先令對方舒服啲、開心啲。呢個就係波姐麵包婚姻觀嘅相處之道啦。